南無阿彌陀佛。點解念佛最殊勝、最簡單直接？就係因為善導大師法事讚有講嘅，我哋又合掌讀一次下，請大眾合掌。極樂無為涅槃界，隨緣集善恐難生。故使如來選要法，教念彌陀尊復尊。好，請放掌。善導大師講多次啦，係邊一個嘅化身啊？係啦，阿彌陀佛，佢親身嚟同大家講，我哋呢個年代末法時代啦，念佛要尊復尊，因為我哋隨緣集善，恐咧其實只係必不可也。但係你專修念佛，念南無阿彌陀佛係可以往生，係因為邊個保證㗎？冇錯，阿彌陀佛嘅第18願保證嘅，仲有佢將呢句佛號嘅所有阿彌陀佛所修嘅一切功德，收喺呢6字洪名。啲人成日問我，你念4字定6字？有睇過《觀無量壽經》嘅，裏邊有講嘅，下品上生、下品下生都有講話念南無阿彌陀佛，你自己翻去睇下。好啦，你有冇聽過4字洪名呢樣嘢先？咁答案係顯然易出啦，係咪啊？第18願講十方眾生，你念南無阿彌陀佛就可以去佢個國土。有冇再設其他嘅限定啊？冇噶喎。第18願就係講念佛必生嘅，咁所以善導大師咪翻嚟同大家講咯。故使如來選要法，教念彌陀尊復尊。頭先都有講啊，如來係一切諸佛，阿彌陀經一切諸佛所護念，叫你念佛。咁仲有如來呢個如來係十方諸佛啊嘛？點解會十方諸佛都宣傳阿彌陀佛啊？就係佢發嘅第17願咯。第17願佢講噶嘛，阿彌陀佛發嘅時候，佢話設我得佛，十方世界無量諸佛，不識知遮稱我名者。如果一個諸佛唔稱讚阿彌陀佛嘅威神功德，可以能夠無條件救度十方法界一切眾生嘅話，佢唔會成佛。所以佢就必須要有呢個條件，先至可以令到所有諸佛去宣傳佢呢個名啊嘛。佢就係發咗第17願，所以先至會宣傳南無阿彌陀佛。阿彌陀經有講過，阿彌陀佛佢係因為有無量無邊不可思議嘅光，佢係光係無所障礙，即係話我哋嘅業障唔障礙到我哋往生？唔會。咁你去到邊一個地方，佢都去到，係咪啊？無所障礙，超越時間空間，所以專念南無阿彌陀佛就滿咗阿彌陀佛同埋一切諸佛嘅心願啦。係第17願到嚟嘅喎。好啦，今日講嘅故事呢，又係呢一本《念佛度亡》，請翻去睇。睇完之後，你就知道點解隨便念佛都可以超度，仲可以自己往生，因為咁多實例，有咁多經證係嘛，有祖師大德嘅證明，你睇下你就知道噶啦，你會非常發喜。請咗翻去之後，你睇完，你會唔會全部記得？可以溫故知新噶嘛？仲有另一樣嘢，點解你唔將呢個法咁好嘅法傳俾另一啲唔知嘅人呢？我哋呢個佛堂能夠可以宣傳幾多個啊？嗱，今日有幾多個先？數埋呢度60、70人啦。咁其他嘅呢，仲喺茫茫人海呢個六道輪迴當中，靠咩？靠善書咯，善知識咯。呢啲書係做咩㗎？為正上人同埋正宗法師所編撰嘅。佢哋呢啲大德啊，平時唔講嘢㗎，惜字如金啊。點解佢要編咁多書俾你哋睇？因為有好多眾生都唔能夠得救啊！就算佢入咗淨土宗嘅門口，但係佢都唔覺得自己可以必得往生喎。仲有好多年又話都係驚緊臨終㗎喎。
簡單講啦，地獄嘅眾生佢嘅痛苦，對比起你臨終嗰下，你覺得邊個痛啲啊？係啦，地獄嘅眾生嘅苦啊，佛經有講噶。佢話如果能夠如實咁樣同你講，你能夠如實咁樣去了解講嘅人，嗱，呢個都係佛陀講噶，講嘅人、聽嘅人能夠如實咁了解、如實咁樣講俾你聽，佢哋將會爆炸、吐血身亡。咁你諗下，聽啫喎，講啫喎，都爆炸喎，你仲驚平生唔業成啊？臨終會嗰啲痛苦會障礙咩？地獄嘅眾生咁慘，佢都可以得救啦。阿彌陀佛光攝都已經可以化生去西方極樂，你怕乜嘢？仲怕唔怕？地獄嘅痛苦大過你不知幾多倍啦，係咪啊？唔好再驚啲咁無聊嘅問題啦。你驚係因為你對於阿彌陀佛嘅信心不足，聽多啲經，睇多啲書，對你往生有益。我哋呢一世人最大嘅事係做咩啊？就係咯，你哋自己答咗自己啦。唔往生會去邊啊？頭先有講過嘅喎，三惡道咯。地藏經有冇人睇過啊？地藏經講咩啊？南閻浮提眾生舉止動念，無不是業，無不是罪，係啦，有份咯。所以緊唔緊要啊？自己去了解呢件事緊要。我哋出世都係為人，先至可以聽聞佛法。我頭先有啲細字冇講咋。你喺天上面咧，嗰啲叫怠惰嘅眾生，即係每一個眾生咧有六道輪迴吓。你地獄嘅係因為乜嘢去地獄啊？親親黐係邊個啊？畜生。鬼係咩啊？因為貪心。咁好啦，人咧疑惑佛智。我哋而家再重遇呢個法門，仲夠唔夠膽疑惑阿彌陀佛啊？因為我哋懷疑有你啊。咁天咧，怠惰一定係怠惰噶，好嘆好食好住嘛，冇諗修行噶啦。你自己我唔講名啦，你自己諗下，好有錢嗰啲而家嗰啲明星啊，嗰啲好有錢嗰啲係啦富豪，吓佢哋會做啲咩啊？你睇下，係啦，唔講啦呢啲吓，大家知。所以緊唔緊要啊？緊要。我哋睇下呢個故事啊，呢個故事叫做虔誠念佛，不知不求，超度咗好多祖先。我應該改名，呢個名咧，其實呢個古仔喺呢度嘅。咁佢話超度咗祖先啊，其實係超度好多，幾多咧？我哋數下。呢個古仔咧就係發生喺2014年。咁啊，山東省有個念佛堂，好似我哋咁啦，叫彌陀之家。有個女眾個法名叫佛珠，咁佢咧就55歲、56歲嘅。佢啱啱佔足佛法冇耐，咁佢即又係略知道係咩啦，唔係太清楚，又唔知咩叫信願行。又聽到啲咩一心不亂啊，好多人搞錯嗰啲啊。聽日解釋下咩叫一心不亂嚇。其實就係專一念佛嘅意思。聖道門咧就係此土成佛啊嘛。跟住你念佛往生淨土法門係去西方成佛噶嘛。咁你都唔知自己踏邊隻腳，你喺踏呢度，定係你想踏隻腳過去西方嗱？我而家擘大都冇用啊！你你登機嘅時候，你究竟仲想喺去嗰個地方？你上機你登機啊，定唔登啊，小姐？你明唔明呢個狀態啊？一心不亂嘅意思咧，就係你唔好登機嘅時候，又唔肯上嗰條橋，又唔肯去機艙。你係去嗰個地方，你就專一承搭南無阿彌陀佛嘅佛名號功德，
直航，唔好轉航，直航去西方。你唔好又縮翻落嚟，我等你上晒啲人先，我再考慮上機咁啊！山閘啦，小姐，知唔知啊？所以唔好咁做嗱。咁咧，佢啊一心不亂啦，就擾亂咗佢嘅心思啦，唔知咩嚟啦。跟住又唔知咩叫超度嘅，又唔識回向，乜都唔識下。我最初都係咁噶。其實佢都係我自己嘅影子。我諗你哋未接觸之前，可能都有咁嘅經歷。咁但係咧，佢聽到念佛係好歡喜嘅。佢每日咧，呢度我冇寫啫，佢就每日咧都念成1萬聲、2萬聲嘅，有時間，即係總之係好發氣啦。佢念到咁嗰間佛堂咧就係8月開幕嘅。咁佛珠咧就自從開幕之後咧就搬咗去嗰度住。咁咧佢就話第一日念佛咧繞佛嘅時候，即係我哋啱啱頭先繞佛嘅時候，嗱呢個因緣咧都係阿彌陀佛俾嘅，俾佢見到啲嘢。突然間見到過世9年嘅阿媽，同埋過咗世20年嘅阿爸，喺天空即係上空啦，對住佢笑喎。佢唔知做咩事，因為佢都唔了解回向，佢冇啊，就咁好似我哋頭先咁繞佛念佛啫嘛。我哋起碼個心今日嚟都係為咗超度，係咪啊？佢冇喎，冇呢個意識喎。咁佢嗱呢個居士咧，佛珠居士佢又嫁咗3次嘅，有3個丈夫，分別都逐一離開嘅。咁佢話念去喺個佛堂度啦，念到某一日，佢念下嘅時候咧，又見到呢3個老公出現喎，喺佢阿媽後邊喎，即係一齊又係繞繞下喺個上空嗰度，跟住佢阿媽後邊喎。咁佢就諗啦，點解呢3個老公都嚟嘅咧？咩事咧？佢唔知啊，唉，唔好理啦，繼續念佛啦。唔知咩事啊？你睇下呢個人，我哋知咩事嚟念佛啊？何況係咪啊？咁跟住又有一日啦，哇！真係多啦嗱，所以話咧祖先多啊，其實超度好多佢啦。佢話有一日佢又睇到外婆同埋阿公係咪啊？阿婆婆同阿公公，哦，阿婆同阿公，跟住阿爺阿嫲、二舅父、阿叔同埋阿嬸，佢又見到呢一紮喎，全部都係去世咗嘅喎。咁佢見到佢哋咧，又係喺跟住佢後邊喎，唔跟住佢念佛添。咁跟住佢諗啦，咦？呢堆全部都起碼死咗40年啦，點解咁多人跟住佢後邊咧？咁佢因為佢唔知道念佛係自自然然，係會令到祖先咧能夠被超度。呢啲都係沾咗你啊念佛嘅佛光。嗱，佢冇寫牌位啊，好明顯。有冇寫啊？冇啊吓，佢又唔知。但係呢啲係自自然然嘅功能咧，就喺呢句佛號裏邊。阿彌陀佛佢能夠成佛，佢最主要嘅目的係要嚟做咩噶？所以講超度，邊個同阿彌陀佛比得上咧？最灑家超度嘅係邊位咧？一定係阿彌陀佛，係咪啊？因為佢本身成佛就係為咗超度十方眾生。所以呢個發明者嚇，我哋現代話就係發明者就係阿彌陀佛。阿彌陀佛發明完之後，佢仲可以做得到，你咩情況佢都救到，所以係自自然然能夠沾到你念佛嘅光，就可以去超度啦。咁仲有一晚啊，有一日夜晚，佢去念佛堂嘅時候咧，又見到佢嗱呢次就見到自己嘅爸爸媽媽啦。嗰3個丈夫同埋啲祖先，頭先嗰一紮，一個一個，一家一家一家添啊！即係佢哋嗰家邊個走咗嘅？總之一家一家嚇，做咩？都企晒，各自有朵蓮花，企晒喺蓮花上面，仲喺空中見到阿彌陀佛。嗱，呢個證實咗乜嘢啊？往生咯，係咪啊？超度咗佢哋呢啲祖先啊！阿彌陀佛幾慈悲啊！佢不知不求就已經幫佢超度咗啦。咁跟住咧，仲有啲話見到一大堆啊，點樣慢慢就散去吓。總之佢見到呢啲咁殊勝嘅景象，佢就知道呢個念佛功德係不可思議。
佢從此之後就更加虔誠咁念佛。雖然佢唔理解啲教理，佢又冇寫牌位，又唔識回向，但係原來我哋本身念佛就有呢個功能，能夠超度祖先啊！所以何況聽古仔要識聽啊，何況寫咗牌位係嘛？何況我哋個心今日好虔敬咁樣念佛回向俾佢哋，何況我哋做咁多呢？係咪？咁啊必得往生咯，係咪啊？呢個係阿彌陀佛負責，我哋負責念佛回向就得啦。阿彌陀佛就會捉佢走噶啦。佛光就係可以有呢個功能，不知不求之下就能夠達到超度祖先嘅功能。所以念佛係最殊勝、最簡單、最直接。所以我哋只要虔敬、專心、恭敬咁嚟參與超薦法會。頭先講緊24個小時咋一日嘅咋，其實過咗3日啦，過埋呢1個鐘頭，我哋繼續努力念佛，回向俾我哋嘅祖先，能夠將我哋嘅所有嘅祖先都能夠離開三界六道，往生西方極樂，成佛，好唔好啊？好，咁樣各位師兄，南無阿彌陀佛。